榮獲提名最佳劇本包括許晉邦《半桶水》香港話劇團。我大安東尼木，我呢個拉斯積遜，法蘭喬杜可夫，仲有卡爾莫蘭德。從今以後，你我恩斷義絕，老死不相往來。許晉邦《空的空間》香港話劇團。空宅係指單位內發生非自然死亡事件，如果係墮樓嘅話，死者嘅起跳點同埋陳屍點都計算在內。咁呢個咪唔計咯？呢度係陳屍點咯。屍喎，死屍個屍喎。梁祖堯、阿南、風車草劇團。嗰陣時好多心機寫咗好多嘢㗎，嚟啊，出嚟睇下。我唔想睇喎，啲嘢記得嘅喺晒個腦度啦，唔記得真係唔重要啦，係嘛？好，嚟到呢個好緊張嘅時刻㗎啦，有請。喂，咁唔該你啊，程天林。係。好，第33屆香港舞台劇獎最佳劇本得獎者《半桶水》嘅許晉邦。恭喜許晉邦。話說咧，許晉邦先生咧今日咧就有工作就唔得閒出現，咁就請佢嘅好朋友啊，好姊妹好衰鬼，去幫佢代領呢個獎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邢浩啊。知啦。我要幫佢講少少嘢嘅，係啦。哎呀，係各位大家好，我唔係許晉邦，我係邢浩啊，係啊，我代佢上嚟攞獎嘅啫。不過大家想認識我，陣間可以過嚟 say 個 hi 嘅。好啦，我要講佢要我講嘅嘢啦，係啦，佢就話邢浩啊，作為同班嘅同學咧，就幫佢領獎，係啊，我同佢同班同學嚟嘅。佢要多謝整個團隊嘅演員、導演、台前幕後啦。同埋咧，佢講呢個咧，我唔知佢講咩㗎。佢話自問藝術水平咧，處於半桶水嘅階段，哇，好犀利啊！食字啊！但係仍然咧努力追求緊嘅同業啦，佢好犀利啦。同埋咧我第一次睇嘅啫，所以我唔係好知。哇！呢個講出嚟有少少唔好意思啊。佢話邢浩係一個好優秀嘅演員，都希望大家佢係咁寫㗎。嗱，我唔係屈佢㗎，我自己講都唔係好意思啊。希望大家多多留意佢啦。多謝。好衰㗎。佢話最後有一樣嘢咧，佢好想講嘅。佢話每個作品咧都有佢嘅命。好多謝咁多位真金白銀買飛嘅觀眾，同埋投下神聖一票嘅評審，成就咗佢筆下嘅作品，令佢嘅作品啦有一條好命。Thank you， 咁樣。好，多謝晒，恭喜晒，多謝許晉邦，亦都多謝邢浩。係有啲咩人咧想認識佢就一陣間認識佢啦。佢話咧恭喜今日咧，佢話今日咧我應該冇乜機會上嚟，所以俾個機會我，即係我都要多謝佢咯，係啊，所以多謝許晉邦。世事真係無絕對嘅，知唔知啊？